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ola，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多少少關於防曬嘅小知識啦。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太陽會散發住一啲我哋永遠睇唔到輻射線到地球表面，從而影響到我哋肌膚啦。咁而影響到我哋肌膚嘅輻射線咧，就係紫外線 A、UVA 同埋紫外線 B、UVB 嘅。咁其實無論喺陰天啦或者雨天咧，咁輻射線咧都會無處都會存在嘅。而 UVB 咧，佢係會影響到肌膚嘅表面，就會導致到曬傷啦。見到曬傷之後會紅啦、會腫同埋痕癢啦。咁而 UVA 咧係我哋完全感覺唔到嘅，佢會直達到我哋皮膚嘅深處啦。咁從而影響到一直支撐住我哋皮膚嘅青春啦同埋健康嘅物質嘅。UVB 佢最強烈嘅時間咧就係朝頭早10點到4點，但係 UVA 咧咁佢就係只要你見到有太陽啦，咁而你又冇做到有效嘅防曬保護嘅措施咧，你都會受到 UVA 嘅傷害。UVA 甚至會係可以穿透到玻璃，甚至如果你喺室內嘅話咧，咁而玻璃上面冇黐到一啲保護膜，係可以有效咁阻擋到呢啲紫外線嘅話咧，咁亦都會受到佢嘅傷害嘅。咁所以大家記住要做好你每日嘅防曬。咁今集就講住咁多先，係咁多，拜拜。